咁而家就講翻下呢，我哋上次提過嘅就係大前研一所提出嘅釘形社會呢樣嘢啦。咁呢幅圖，我幾欣賞佢。雖然我唔係好知邊個大前研一，咁但係就我覺得佢係講啱咗。我都唔記得咗喺邊度睇到佢。但係我覺得佢呢個提出呢個釘形呢樣嘢係一個喺科學上或者社會科學上係講得啱嘅，應該係講得啱，即係感覺上啦，可能都係錯嘅。於是我就再思考咗一下，譬如話呢個釘形社會究竟邊度嚟嘅咧？於是我就會諗起，即係佢究竟嗰個科學上佢係點樣形成？點解會有粒釘咁款？於是我諗咗下，會唔會係一種叫做財富分配嘅所出現嘅問題？於是就令我諗起呢一個嘅另一幅圖，就係話呢個所謂財富分配就係呢個叫做 log normal distribution。log normal 即係叫對數正態分佈呢樣嘢。就啲社會學家發現啦，喺大部分人類社會資本主義嗰啲啦，就佢哋嘅財富分配係根據呢個 log normal 嘅方式，即係 normal distribution， 即係叫正態分佈，又叫 Gaussian distribution。佢就係日常我哋見到，譬如人類嘅高矮肥瘦啊、IQ 啊啲啦，都係根據一個叫正態分佈。但係有一樣比較奇怪就係財富啦，就係會變咗係 log normal， 即係佢係一個將 normal 嗰個 distribution 再 exponential 咗，即係攞咗個 e to power x 嗰樣嘢，就會變咗 log normal。即係個意思，即係話，如果你將啲財富，即係每個人，譬如李嘉誠或者 Bill Gates 或者Elon Musk 嗰啲你剔咗個 log 之後，對數係會即係將啲好大嘅數變翻細㗎嘛。log 咗之後呢，全世界人類就會變翻呢個正態分佈。即係話，打緊風啊，吹到啲嘢冧晒。即係變翻正態分佈，就好似高矮肥瘦嘅分佈咁樣。會唔會咁高矮肥瘦我哋覺得係比較好正常啦。有啲人特別高，有啲人特別矮，但係其實大部分人係喺中間個位，比較舒服啲嘅。但係如果你話財富變咗嗰種 log normal 嘅時候呢，你 Elon Musk 嗰啲人就佢哋個財富係會超出普通人太多，我哋會覺得係一種貧富懸殊，似乎唔係一個咁好嘅現象，即係直覺上。所以會唔會我哋將個財富係剔翻個 log 會好啲啊？呢個就會變咗。我哋再睇翻啦。如果我將個 log normal去好似個鏡咁樣兩邊對接，就整咗呢嚿嘢啦。你會睇到就真係出現咗一個好似釘形嗰個嘢。而呢粒釘形會唔會就係證實咗嗰個大前研一所講嘅釘形社會其實又係呢一種形狀呢？而如果呢個講法係啱嘅話，呢個釘形社會其實佢嘅來源其實就係因為資本主義所出現嘅 log normal distribution 所產生嘅嗰個釘形，其實就係嚟自嗰度。係資本主義出現嘅一樣嘢嚟喎。即係佢原因其實係資本主義。講翻，譬如你話美國曾經佢個貧富懸殊冇咁緊要，佢曾經嗰個普及教育做得好好。但係佢而家似乎個美國個越嚟越有個趨勢，就係佢都變翻一個貧富懸殊嘅嚴重嘅社會。好多人覺得嗰個 American Dream 呢樣嘢，個美國夢已經死咗。美國夢嘅意思就係話喺比較早期嘅美國，即係比較嗰陣時比較可能理想，即係個美好啲嘅一個時期啦。
嗰啲人就相信你只要勤力就你可以中意變有錢，幾有錢就幾有錢，即係無分你嘅階級啊嗰啲嘅。種族就有啲分嘅，即係佢當時亦都歧視黑人嘅。咁但係除咗黑人之外，如果你係白嘅話，唔理你咩意大利又德國啊，咩愛爾蘭又好，咁你只要勤力你就可以做到。即係佢哋美國人唔中意分階級呢樣嘢，冇階級觀念。但係譬如英國個階級觀念會比較重。譬如好似你話英國啲人好中意講你 working class 又有啲口音，但係如果你係嗰啲咩 Oxbridge 嗰啲畢業嘅，你個口音唔同嘅，會聽得出嘅。咁我唔係好太熟悉英國啦，但係即係美國係同英國有少少唔同，同歐洲亦都有啲唔同，就係佢哋唔中意講階級觀念，佢哋覺得所有人都係同一個階層嘅。咁即係呢個就係所謂美國夢。咁但係近年嚟有啲人就開始質疑，就係美國夢係咪已經死咗啦？即係好似話你譬如 Bill Gates 嘅出現，咁 Bill Gates 本身一出世佢已經係 millionaire， 跟住佢就變咗個 billionaire。咁咧，咁於是啲人就質疑就係話因為佢又識電腦啊，又成，咁佢就食到頭啖湯啊！即係當時電腦啱出現，咁佢又好。即係各種傳奇式地建立咗呢個微軟呢間公司，咁就所以咧，即係就啲人質疑就係話佢根本已經係一個有錢仔，咁佢係有個 advantage，咁跟住佢再變到全美國最有錢嘅人，當時咁咧就會唔會代表咗個美國夢已經瓜咗啦？咁另外譬如一個好窮嘅Steve Jobs，佢一出世係孤兒，咁結果其實佢都好有錢，佢甚至但可惜佢生癌即係早死咗咁。但係開始啲人質疑美國係咪越嚟越變得貧富懸殊啦？咁同埋好可能呢樣嘢都係個資本主義所產生嘅，即係資本主義就係會令到好自然地出現咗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of wealth嘅財富嘅分佈。咁於是既然你美國嘅資本主義發達到去某一個地步嘅時候，咁佢亦都逐漸呈現出呢種咁嘅釘形嘅時候咧，咁好可能根本呢個大前研一所講嘅釘形社會係全世界好多國家可能全部都去晒呢個款，甚至你當中國係接受咗市場經濟之後咧，其實佢都係釘形嘅。咁但係中國啲數據又佢喺度好似喺度隱瞞又成，咁我哋即係我可能唔係太清楚咯。咁咧就咁佢 lock normal， 咁就有冇辦法改變呢樣嘢咧？咁另一個上面嗰幅圖我哋而家睇啦，咁佢就變翻 normal， 咁咧就你會感覺上好似靚，即係一種更加美妙嘅分佈。如果上邊 normal 嚟講咧，就係大部分人都係中產，少數人極窮，而亦都少數人極有錢。咁其實聽落或者我哋直覺感覺上可能幾正喎，好似嚇。咁就 OK 啦。咁喺數學上就嗰幅圖有少少問題，上面嗰幅啊，因為佢下邊咧嗰個 log normal 就係佢嗰個 range 係由零去到無限大，即係你最窮係零，最有錢係可以一路去到無限大嘅。但係如果你去翻 normal 嗰陣時咧，佢其實左右即係佢I mean 上下都係向無限嗰度伸展嘅。咁個意思就係變咗有啲人嘅財富會係去咗去零下，即係負數。咁但係其實都有人係負數嘅。咁即係因為你欠錢，你咪淨資產係負數咯。咁所以其實都 OK 嘅，即係喺數學上係成立嘅。咁所以即係我初有個質疑就係話因為佢上邊嗰幅即係變咗佢喺零下邊仲有，咁所以我有啲質疑。但係其實都喺數學上係 OK 嘅。咁即係換句話講咧，喺數學上有可能咧，你係將個財富係變翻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都係有可能。
咁於是我最近其實我諗呢個問題都諗咗好耐，咁我諗咗啲方法咧，就係將佢變翻呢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係可能有可能啦。咁咧就譬如有一個做法就係話將錢，我哋而家傳統嘅錢係兌換成一啲叫新嘅 money，即係將舊 money 轉新 money。而呢啲新嘅錢咧，就係佢兌換嘅方式就係話以對數嘅方式去兌換啦。咁就每個人可能佢哋即係如果你財產越多嘅時候，你每買多1蚊新錢所需要付出嘅舊錢就係會指數式地上升。咁於是咧就可以將個新錢嘅 distribution 變翻 normal。咁呢個似乎都有可能嘅。咁我而家喺度試緊一啲，譬如我整一啲加密貨幣出嚟，我嘗試會唔會可以用呢種方法去兌換啦。咁我哋就會整到一種新錢出嚟。咁亦都講下咧，就係亦都有人嘗試會解釋究竟點解會我哋資本主義會出現咗 normal 咧？就係話好似富者越富，貧者越貧呢一種咁嘅情況啦。咁凡親有時喺數學上個 log 呢樣嘢出現啦，其實好多時係同埋或者 exponential 嘅情況出現啦，佢係同一個乘法嘅效應係有關嘅。咁譬如但我詳細嚟講，我唔係好清楚。咁我又查過少少 Google 下啦，咁發覺似乎經濟學家都暫時解釋唔到呢個 log normal 嘅出現係究竟用一啲 model 點樣解釋。但係我哋有個直觀咧，就係話佢好可能係同某一種 multiplying effect 有關，即係一種乘法嘅效應，就出現咗呢種log normal 嘅情況。咁舉個例，譬如喺上世紀啦，瑪麗蓮夢露就係一個好出名嘅一個性感嘅明星咁樣啦。咁佢係即係非常成功嘅一個女星啦。咁我哋就會考慮點解佢會變咗去 top 嗰度？會唔會佢生得樣靚、身材正咁啦？咁佢呢個人嘅 advantage 其實係一個 normal distribution 產生嘅。咁佢喺 normal 嗰個 curve 裏邊咧，佢係去到好尖嗰度嘅一個非常吸引嘅一個女人嘅外表。咁佢其實佢染髮嘅，佢嘅頭髮原本係深色嘅、啡色嘅。咁但係佢呢個 normal 嘅去到一個優勢嘅尖嗰度，係因為乜嘢嘅機制？唔知點樣係會唔會係某一種乘法嘅機制咧？就令到佢嘅出名程度同埋佢賺錢啊，可能就去咗一個 log normal 嘅結果啦。咁於是佢係遠遠超出好多當時其他人。當時樣靚或者 sexy 嘅人，可能女人都好多嘅，但係佢會唔知因為咩原因係拋離咗其他人嘅。咁即係呢個係一個純粹係一個比喻，就唔係科學上一個 exact 嘅嘢。但係我會咁樣諗，比較方便啲諗，即係究竟嗰個效應係咩機制會產生？即係可唔可以用一種經濟學模型嘅方法去解釋呢種 normal distribution 咧？咁我一直會繼續留意嗰啲文獻啊，睇下有咩研究係可以解答呢個問題。咁我自己好有興趣呢個問題，或者大家亦都可以試下解答呢個問題。咁就係佢點解會出現？咁而佢出現嘅原因，好可能可以解釋到點解我哋資本主義硬係啦，就係會趨向於呢種 wealth distribution。咁其實呢種 wealth distribution 就造成貧富懸殊。所以你嗰個所謂 Gini index， 即係嗰個堅尼係數，係愛嚟量度個唔公平嗰個社會個貧富懸殊個程度。佢係冇辦法改變得好冇辦法改變到或者好多嘅。
咁個原因會唔會就係因為某一種嘅乘法效應，即係會出現咗 log normal 嘅 distribution 呢？咁呢樣嘢好值得我哋諗咯。咁而我哋會唔會可以去設計一種嘅 Bitcoin 或者一種 crypto？佢就係解決咗呢個用對數嘅方式去將嗰樣嘢變翻 normal 先，變翻 normal distribution。咁但係就算我哋變咗嗰種新嘅 money 係 normal distribution，咁佢但係我哋又照翻用舊嘅經濟模式去賺錢去競爭嘅時候，咁會唔會佢競爭起嘅時候個結果又會變翻呢個 log normal distribution 呢？咁即係變咁，於是你就算你兌換嗰陣時個過程變翻 normal，但係佢後尾又再變翻 log normal，咁即係都係會重複再出現嗰種嘅惡劣嘅情況啦。咁於是我又再諗，就會唔會我哋會改變呢個社會嘅嗰個經濟競爭嘅模式，而係令到呢個 log normal 再唔出現。而咁於是我又諗到一種方法，就係話我哋喺公司嘅內部，因為而家我哋傳統嘅公司個架構呢，就係 CEO 喺頂，咁然後好出名地，我哋都知道而家我哋傳統嘅公司個 CEO 嗰個 remuneration， 即係佢個獎勵係離晒譜嘅。呢個現象係好多人都講過，咁 CEO 係賺大部分錢，咁而低少少嘅人或者普通 manager 再普通僱員啦，係被剝削得好緊要，即係睇落啊。咁好多人就開始質疑，究竟你 CEO 係咪真係值咁多錢啦？於是咁呢個問題已經好多人提出過啦。咁於是我就諗咗係一種嘅民主嘅 structure， 即係嗰間公司裏邊嘅結構本身都係民主嘅。咁佢個結構就唔再係一個塔形，而家塔頂嘅就係個 CEO。即係我哋放棄咗呢種結構，而去建立一個係更加平嘅一個公司。而喺呢間公司裏邊呢，每個人都可以，即係譬如我只不過係一個僱員，但我係其中一個 member，我隨便可以去批評另一個人，我唔需要驚咗佢係 CEO，我兜口兜面兜巴星佢，咁其實都OK 嘅。即係因為我唔使驚個 CEO 嘅，因為 CEO 可以炒我嘅，佢係掌握咗生殺大權啊嘛。咁但係如果喺我哋一個民主方式嘅公司裏邊呢，就每個人可以批評任何其他人，我哋只係用民選嘅方式去評價每一個人究竟值幾多嘅嗰個獎勵多少，咁就可能會造成咗。即係我哋賺錢就唔會再個貧富懸殊唔會咁緊要，咁呢個係我提出嘅一樣嘢。咁最後講下呢，就係咁貧富懸殊，即係我而家仍然諗緊呢個問題，咁我會繼續去努力啦。咁大家有興趣亦都可以同我講下。咁最後講下呢，就係話呢個貧者愈貧呢個叫做馬太效應。就出自於聖經裏邊嘅馬太福音啦。咁佢即係我睇聖經啦。咁佢馬太福音裏邊有一段，佢就講話即係佢話凡係有嘅就要俾多啲佢，令佢更多；而冇嘅咧，就連佢所有嘅都要搶走埋。即係有呢句咁嘅嘢，都幾得人驚嘅。咁於是我睇翻原文，究竟點解佢會講啲咁嘅嘢？咁原來佢嗰個故事咧就咁嘅。佢話有個有錢佬，咁佢就派啲僕人出去外國嗰度即係做去外國啦。咁於是咧，佢見到有一個人，佢就俾5000蚊佢，即係5000個銀佢啦。咁另一個俾2000銀佢，另一個就俾1000銀佢。咁就可能係因為佢哋嗰個能力唔同，咁跟住叫佢走。咁於是5000銀嗰個人呢，佢就用5000蚊去賺多5000蚊。咁於是就咁另外2000蚊嗰個就用2000蚊賺多2000蚊。但係1000蚊嗰個呢，佢就將啲錢埋咗落地下，咩都唔做。咁跟住咁過咗幾年，咁翻去個主人度。
咁個5000蚊嗰個人就話我賺多咗 double 咗啦。咁我主人話叻仔。咁跟住嗰個2000蚊嗰個又話賺咗2000啦。咁個主人話你叻仔。即係你哋都會得到回報嘅，我會獎賞你哋點樣點樣。咁但係到1000蚊嗰個咧，咁佢話我好驚啊！即係你都冇嘢，即係佢話你喺一個冇種子嘅地方，你又要收割乜你咁衰啊！即係同個主人講啊，即係你都冇播種，你又想收割嘅，你唔好咁衰啦咁樣。所以我將啲錢埋咗啦，我而家又得翻1000蚊咁樣。咁個主人就鬧佢啦，佢話你好懶啊，咁所以我連你嗰1000都要攞埋，就要俾其他人，即係要俾個有10000蚊嗰個。咁咧，於是咧所以就有咗嗰句，佢就話凡親有嘅我要俾多啲佢，冇嘅咧佢原本佢有剩翻嗰啲我都要攞走埋。咁於是就係馬太福音嗰句嘢，咁於是就後人就引用咗嚟叫做呢個馬太效應，就係 Matthew effect 咁啦。咁咧就但係我想講翻呢個故事，咁其實就係咁嘅。咁呢個故事即係可能就係嗰個人懶，咁佢點，即係就更加要懲罰佢。雖然佢原本都已經得1000啦，咁但係連個1000都攞走埋。咁呢個係聖經，咁我已經講過啦。咁我其實就唔信教嘅，咁我對聖經睇法咧，其實都係以科學嘅態度。咁佢聖經故事你可以從中係即係有啲啟發咯。可以嘅，當然你睇聖經啦。我亦都好多時我中意個聖經裏邊一啲嘅啟發嘅。但係我唔會信到10足10，咁於是你呢個馬太福音講嘅嘢，我其實都係你可以參考佢，但係你未必一定要信到10足10嘅。咁所以我哋有可能咧係去改變呢嗰個財富分配嘅結構。咁你就唔應該話我睇咗馬太福音佢係咁講，所以嘅一定係富者越富，貧者越貧。我唔係好信呢樣嘢。一切都要交翻去科學嘅態度去分析，究竟點樣嘅社會係個競爭力係會更加好啲嚇。咁另外《道德經》佢中國嘅《道德經》亦都有講，佢話天之道，損有餘而補不足；人之道就損不足以奉有餘。咁其實佢講嘅嘢同馬太福音嗰句都差唔多。咁亦都係嗰句啦。咁你中國古代智慧有啲咁嘅嘢，但係其實佢都係古代，佢亦都係一本書，即係老子咁，佢某條友作出嚟，咁放喺現代其實亦都未必一定啱嘅。咁所以我覺得亦都有希望嘅。咁佢或者視乎大家點睇啦。我唔知大家點睇，可以大家分享一下。OK，咁講到呢度。